哦，慘咯！你撞甩我尺寸，撞甩咗咪執翻上嚟咯。我點執啊？咩尺寸啊？我老婆叫我買大衫嘅尺寸咯。咁你唔知你老婆幾多號嘅咩？我點知啊？咁係咪好似西瓜咁樣啊？冇咁大啦，冇咁大啊！一定好似木瓜咁啦。唔係，又唔係啊？啊，好似芒果咁樣。接近，但係咪好似蛋咁樣啊？差唔多係啦，差唔多。鴕鳥蛋、唔係，鴨蛋、唔係，雞蛋，冚唪唥都唔係，係蛋，扁扁地嘅，好似荷包蛋咁樣。黐線啊！荷包蛋使咩度尺寸啊？唔使買啦，唔使買啊，真係唔使買。唔使啦。荷包蛋仲學人哋度尺寸，又話我撞甩佢嘅，我夠荷包蛋啊，又唔見我着底衫，黐線嘅。